哇！你睇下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朱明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 Daly City 9401-4睇一間完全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呢度前面係車房，車房前面停一部車冇問題嘅。旁邊咧仲有隻門可以直接落去樓下單位。好，跟我上屋睇下。哇！你睇下一入嚟呢個客廳，哇幾光猛！一辣嘅窗，嗱呢個客廳咧就對住個大街嘅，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鄰近 Mission 街，嗱呢度係火爐啦，同埋鄰近北站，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嘅飯廳啦。嗱我最中意呢間屋啊，周圍都 skyline 嘅，嗱呢個開放式廚房夠晒大啦。嗱呢度又有個 skyline，嗱呢度仲有個窗嘅，過嚟睇下啲房間先。樓上咧就4房2廁，嗱先嚟睇下第一個洗手間先，哇！全新裝修就唔同，拎包入住冇問題。嗱，又有 skyline 啦，第3個 skyline 啦。嗱，呢度咧有條樓梯咧，就落樓下嘅。嗱，先嚟睇下第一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佢啲房間好大㗎。嗱，你睇個房間幾大，一樣有窗嘅，一樣有自己嘅入場衣櫃。好，睇下第2個洗手間先。樓上咧就4房2廁，樓下咧都3房1廁嘅。嗱，呢個洗手間full㗎，一樣係 skyline。哇，第幾個 skyline 已經嗱，呢度咧就係企咗。好，過嚟睇下第2個房間先。呢個房間咧就相對細啲，嗱一樣 skyline，呢個咧就可以做兒童房啦，足夠大啦，同埋都有啲櫃。跟住咧呢間屋咧夠晒光猛，有足夠嘅收納空間。嗱，先嚟過嚟睇下第3間房間先。哇，呢間房間一樣咁大，對住個 backyard 都好靚啊 ，backyard 同埋正好埋，仲有無限發展空間。過嚟咧一樣有自己嘅入場衣櫃。好，睇埋第4間房間先。呢間屋咧就交通方便，鄰近 Mission 街。嗱，呢家第4間房一樣咁大，一樣有一辣窗，嗱一樣對住個 backyard，一樣咁靚，一樣有佢自己咁大嘅入場衣櫃。好，跟我落樓下睇下先。樓下一落嚟，右手邊咧呢度有間房，嗱呢間房咧一樣有窗嘅，對住個天井位，一樣有自己嘅入場衣櫃。好，過嚟睇下個車房先。呢度咧交通方便，鄰近 Mission 街，又近 Daly City 北站。嗱呢度咧勝在司令夠高，嗱個車房都好大噶，有無限發展空間，再加上可以停2部車冇問題噶。嗱乾洗衣機同留翻俾你啊。嗱呢度咧仲有個巴星嘅，過嚟呢度樓下呢個單位啱啱1房啦。呢度入嚟咧仲有2房1廁。嗱我最中意呢度一辣嘅衣櫃。嗱過嚟睇下洗手間先，全新裝修，拎包入住冇問題啊，自住投資都得。嗱呢個洗手間一樣有窗啊。過嚟呢度睇埋佢第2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咧雖然唔係好大，一樣係有窗。呢間屋咧單邊唔黐屋，所以嘅話夠晒光猛。過嚟呢度睇下第3個房間。嗱，呢個房間夠晒光猛。嗱，對住個 backyard 嘅，又可以做書房，又可以做 entertainment room。好，跟我出嚟 backyard 睇下先。哇！你睇呢個 backyard 同正好埋。嗱，上面仲有1級啊，上邊啊起多間屋啊仲得啊。係咪好靚咧？